魏小姐揾你啊，我當咗佢係楊小姐。點解你做嘢唔可以正常啲嘅啫？我只係覺得你有啲討厭，所以你同啲咩人約會，又或者有 sex， 其實我係冇特別關心。我只係唔想阿魏小姐誤會啫。咁使唔使我去幫你同佢解釋啊？男人要似翻個男人，有事就揾女人幫你出面。我係有權覺得你討厭。我真係唔知自己而家做緊乜嘢。到而家你仲未知道，其實你自己打緊自己。我知係你，佢到底係邊個？有咩事？你冇嘢啊嘛？你點會喺度㗎？你話要見我噶嘛？你頭先明明喺嗰邊㗎，點解突然之間過咗嚟嘅？你睇唔到我行過嚟嘅咩？你到底發生咩事？到目前為止，佢應該仲係安全嘅，似係行緊街啫。冇人同佢一齊。睇唔到有另一個手提電話跟住佢。其實佢想點呢？你都唔知，仲有邊個會知啊？我係欣賞佢，仲有一份難得嘅天真，覺得佢值得同情，就係咁多。你都識得講，佢仲係好天真。你嘅同情同埋欣賞，會令到佢有好多種唔同嘅解讀㗎。我而家係擔心佢最近有太多反常嘅表現。我本來咧都有啲擔心佢，依家肯定咗你咁欣賞佢，就冇晒擔心啦。你唔好同佢講啲咁嘅笑啊！依家接俾翻你。咦？喺呢度咯喎！你想嚟呢度做咩啊？我就係想知道，係咪淨係你先可以揾到？呢個唔係遊戲喎。我淨係想知道，係咪其他人都可以解讀到我嘅諗嘢啫嘛？山長水遠揾到你嘅，唔係因為江生對你嘅思念，而係因為你手提電話嘅定位。哦，你知唔知你最近嘅行為令大家都好擔心你？我都好擔心我自己。逃避係一定解決唔到問題嘅。我嘅問題係，我到依家都未知我要面對嘅係乜嘢問題。我都唔相信陳志強精神有問題，所以有問題嘅一定係你。如果你仲係唔肯向我哋交代清楚嘅，你會對我做啲咩？係喎，你會同佢做啲咩？最極端嘅處理方法係，我會阻止你自由行動。如果咁樣真係幫到我嘅，我唔介意㗎。
你仲喺度？係啊，冇約人食飯咩？你出去食口煙啦，順便翻屋企。男人唔係咁樣做嘢㗎。我使唔使你教我做嘢啦？我聽你講㗎啦，我打咗電話俾個位小姐，結果點啊？我本來咧就想同你講㗎，係你唔想聽啫。你唔講，你係點知道我想唔想聽呢？位小姐根本就唔會想我打電話俾佢，佢咁聰明又日日對住個楊小姐，佢根本就唔會懷疑你同楊小姐係有嘢㗎。就算要解釋，一定係想你自己去同佢解釋㗎，唔會係一個唔關事嘅女仔同佢講啲佢一早知道嘅嘢。你啱。咁仲要唔要我出去食支煙啊？你早啲翻屋企休息啦。你唔會蠢到啊同位小姐講話係我提醒你係嘛？唔該晒。Miss Y， 明㗎啦。你跟蹤我，咁你哋呢啲做行政嘅係冇咁醒嘅。我係可以投訴你騷擾我。得㗎啦，明㗎啦，你講清楚啦嘛。啲有病。其實你唔應該怪我㗎，我唔識咁多呢啲嘢㗎嘛。你係應該咧覺得少少開心㗎。你咪真係想我打呢個電話？我對你嗰個 Vita 咧真係冇嘢㗎喎，我真係覺得咧，其實我今次係蠢咗㗎，我係冇理由唔直接去搞你嘅。嗱，阿 Vita 知嘅嘢，你一定會知㗎嘛。咁你知嘅嘢咧，阿 Vita 肯定未必知㗎喎。所以咧，既然你係覺得我都唔係咁討厭啦，咁我冇理由唔去約會你㗎嘛。到底你仲想知道啲咩？例如啊，你夜晚瞓唔着覺嘅時候，你會諗啲咩㗎？嗱，好似你咁靚同埋咁叻嘅女人，點樣搵男朋友嘅咧？你得閒嘅時候會做啲咩㗎？你會唔會放自己嘅假期㗎？我約你去食飯，你係中意食啲咩菜㗎？我真係仲有好多嘢想知㗎。你係咪要打電話㗎？係嘅，咁我真係要走㗎啦。你自己招呼自己。好啊。
我依家可以講你聽。講咩啊？我好少瞓唔着，真係瞓唔着嘅時候，我會睇幾頁書，通常好快會瞓得着。我依家唔係好關心男朋友嘅問題，所以冇諗過要去揾。我知道自己每一分鐘都要喺準備好嘅狀態，所以冇所謂得閒與唔得閒。我自己比較簡單，冇太多嘅要求。咁其實你而家咧係做緊啲乜嘢㗎？我做緊嘅嘢需要保密，所以我冇嘢可以講到俾你聽。如果你肯俾我了解多啲嘅，咁或者我唔會再俾咁多麻煩你咧。其實我真係唔會怕你會俾到麻煩我。我諗如果我要解決你，好容易。嚇？會點㗎？我會試下做你朋友。你認為我唔會俾麻煩朋友？如果我哋做到朋友，就會有咗最起碼嘅信任。你好聰明啊！我已經行出咗第二步。嚇？我唔覺嘅。我從來冇招呼過人嚟我呢度。睇得出嘅。我可以應承你，如果大家能夠坦誠相處嘅，你一定唔會後悔識到我呢一個朋友。點解嘅？唔想我嚟幫你走啊？我自己搞得掂。男人有時候咧，我嚟咁用嘅。真係唔使麻煩你。我有時間嘅喎，我幫你攞少少嘢啫嘛，有幾麻煩啫？我幫你刪。咁你等多我一陣。一陣間咧，你仲可以要做㗎？冇。我約你食埋餐飯咧，得唔得？好啊。你個迷你倉喺邊㗎？都好遠㗎。有冇咁得意嘅？揾一隻櫃嚟做貨倉嘅？隻櫃係我朋友嘅。使唔使我幫你手啊？自己得啦。行得吓？搞掂㗎啦！你冇嘢要搬咩？冇，應該係我搞錯咗。我要揾嘅嘢唔喺呢度。你仲有好多個櫃㗎，你有冇咁多嘢擺啊？係啊，我儲儲埋埋好多垃圾，我自己揸翻。你哋今晚咧有冇約人啊？吓？唔係話？唔係叫你哋做嘢，係想同你哋食餐飯啫。
你又冇約人咩？我喺度啊！我仲以為你唔得閒應酬我添。你想點啊？我唔係唔得㗎。咁咪應該唔使陪佢食啦。OK， 好，好。喂，第二晚先啊。其實安哥都係多得你啫。做咩跟住我啊？我明嘅，去做翻你自己啲嘢啦。因為我陪你食啲嘢啦。想安慰我啊？冇，你有啲咩需要我安慰啫？咪係咯，我而家知道安哥咁開心，我都戥佢開心㗎。咁咪係咯。你走啦。嗱，咁我唔勉強你陪我㗎咯，我真係走㗎咯。好似夜㗎咯。你要走啦？其實我唔想㗎。呢隻牙刷咧，我每次上嚟咧，我都袋住嘅。唔知幾時咧先至可以用到。頭先食完飯，你咪用到咯。咁我知我係男人，即係有一啲嘢咧，啲粗重嘢啊，應該係等我嚟嘅。但係我真係冇啲咁嘅經驗啊，我真係唔知應該點樣做㗎。你會冇經驗？唔係啊，我唔係咁嘅意思啊。我係冇同過隻腳啊，唔係好方便嘅女人一齊啊。咁係咪想我幫你？嗱，如果你唔介意嘅話咧，咁我梗係當然最好啦。唔係好難。
做咩坐喺度啊？瞓唔着，點會嘅？我習慣咗一個人瞓。哦。我好肯定張 Sir 同韋小姐一定有嘢。你哋想唔想知？我點知？我想知㗎。我知你做到好多嘢，你會知道好多嘢，但係有時你係咪應該考慮下，你係咪有必要，係咪有需要尊重下其他人嘅私隱呢？我唔係開咗個 file 去跟佢哋㗎，啲資料之前已經入咗系統咋。唔係你 call 出嚟，又點會知道咁多嘢啊？其實都冇咩問題啫，戥佢哋開心唔得咩？咁就更加冇必要拎出嚟講啦。所以張 Sir 都冇再俾麻煩我哋，都算係一件好事啊！咁我哋可唔可以俾韋小姐知道，我哋知佢同張 Sir 好㗎？係一個幾好嘅問題，交俾你答。總之就唔好亂講嘢啦。但係你頭先又話係好事嚟嘅。我係話對我哋嚟講係好事，對韋小姐嚟講就唔係。喂，點？一定唔講得 ，OK？點啊？咩點啊？聽日去邊度打波啊？入我房先傾啦。入你房傾？打波唔啱我。呢排好似冇咁 dry 喎。啊？講呢啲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啫。除咗做嘢，都要有生活㗎。我一直都有㗎。我真係完全唔係要打聽你私生活嚇。你點會唔係啊？今次係認真㗎，係嘛？我每一次都好認真㗎喎。邊個嚟㗎？我哋識唔識㗎？仲夠膽話唔係想打聽？總之係等你開心啦。咁之前啲嘢，快手搞掂埋佢啦。你講咩啊？仲未清晒嗰堆 file 啊！好多當事人追問過好多次，有得做嘅就嗱嗱聲做咗佢，冇得做都要清晒佢㗎啦。哦，冇問題㗎啦。咁係㗎咯。
你唔使理我噶啦，你照行啦。我落山會好好多噶。你哋唔係定期要做體能嘅咩？我 OK 噶，不過我係唔慣上山噶嘛。你係咪有嘢想同我講？即係而家講啊！我話諗住咧，一陣間落山嗰陣時，輕輕鬆鬆嗰陣時先講。其實你約我食飯都一樣可以講㗎。咁我估唔到你真係咁行得噶嘛？即係而家講，起碼我依家知你講乜嘢都好，你都一定係好有誠意。你覺得咧，我個為人係點樣啊？你真係唔好向我求婚啊！我真係覺得咧，你係可以對自己好啲嘅。我有咩問題？我估你應該係喺感情上面遇過一啲好唔愉快嘅經歷，所以你就唔係對我呢一個為人有啲咩睇法。你只不過未準備好開始一段感情嘅關係。你可能仲會有少少自卑㗎，其實唔需要咁樣啊！睇下你自己啊，仲行得過我。嗱，總言之咧，我一定唔係嗰一種傷害你嘅男人。我好多謝你。我要講嘅嘢好簡單，我識得享受獨處，我唔覺得係一個問題。咁即係點啊？不如咁講。有人陪我 OK 嘅，冇人陪我一個人會做自在。其實我自己一個人嚟行山，我都係咁開心。雖然我哋已經同意咗要互相尊重對方嘅私隱，我對大家唔會再有任何嘅監控。對於你哋嘅個人興趣，就更加唔會有任何意見。但係最基本嘅系統保安，我哋仲係要做。我哋嘅同事唔希望我哋嘅系統因為有人經常 access 色情網站，而處理好多低級嘅木馬。仲有葉小姐，你從來冇停止過系統嘅運作，要破解銀行戶口嘅帳戶密碼。我只係想知道屬於自己嘅嘢係唔係安全啫。你好似完全冇諗過要認真處理各位可能會影響到我哋計劃嘅個人活動。我諗大前提係我哋要知道你嘅計劃咯。仲有我，到底我可以幫到啲咩？我知道大家有好多嘅疑惑，所以想同大家交代清楚。希望大家立即停止所有唔適當嘅行為。喂，姑娘，查實你認為我哋在座有啲咩不恰當嘅行為唔啱咁人齊一次過噴晒出嚟啊？你真係想我講 ？Sorry，當我冇問你講。你哋可能睇唔到做緊嘅嘢有啲乜嘢具體嘅意義，都只係為咗滿足我嘅要求。完成任務之後，做翻你哋自己想做嘅嘢。我呢度在座咁多位，我諗除咗陳生之外，我諗冇人做嘢為興趣㗎。情報工作喺戰後發展得好快，冇人會唔同意掌握到可靠嘅情報就係解決問題嘅關鍵。我需要各位做嘅就係要得到接近可以完全解決問題嘅情報。如果真係有啲咁嘅事，好肯定唔會淨係你哋想得到嘅。咁即係話，我哋嘅對手要有幾強大就有幾強大。就憑我哋幾個，你認為我哋憑咩可以做得到？我唔會完全否定你嘅睇法。你哋做嘅嘢當然會有風險。如果唔係，我都唔會同意你哋喺有需要嘅時候要用非常嘅手段。即係覺得殺人係樂趣嘅，唔止我一個人啦。
阿偉姑娘唔監你回應翻阿江生嘅問題先。其實我哋憑乜嘢啦？就憑我哋已經有咗，可能係最重要嘅鎖匙，就係佢。我點會係我？現階段我只可以同大家交代咁多，希望我行咗呢一步，建立翻互相信任嘅基礎。我哋會希望你都可以做翻多啲嘢，令我哋對你有絕對嘅信任。例如唔俾翻晒，都俾住啲我先啦。係咯，又或者向阿江生透露下，你究竟安排咗佢家人喺邊度生活啦？我做得到嘅，我一定會做。我衷心希望大家對我有翻合理嘅信任，唔好再有機會有任何會影響到整個計劃嘅行為。我都係仲未知，我其實有咩咁重要？佢哋今次冇嘢講㗎啦。我有理由懷疑佢哋係策劃緊一個非常之嚴重嘅罪行，想我以後窩輪去到一間咩出版社度調查。即係乜嘢啊？我之前已經懷疑緊呢一班人有軍火㗎啦。一陣間我會叫我兼俾料你。原來佢哋一直都同嗰個國際通緝犯有接觸嘅。咁同軍火有咩關係？日本、台灣、美國有3單械劫同2單謀殺，都係同呢一個叫做 A 苗嘅人有關。呢一個人而家就喺呢一度，就同佢哋有多次嘅接觸。同邊個佢哋啊？都仲係同江玲有關？唔係直接同佢有關，係同施玉玲有關。咁施玉玲同間出版社有咩關係？我唔知道佢哋係咩關係。總之就係佢經常出入嘅地方。你可以因為佢哋經常喺嗰度出入去做調查，但係點夠料出窩輪去搜人哋嘅地方咧？你肯做嘅，一定可以做得到㗎。唔係我肯唔肯做，我都係睇料做。阿基，係，我睇唔明啊，你講清楚啲。我係想話俾你知咧，唔知點解個 CCTV 影唔到施玉玲同嗰個男人一齊啊？咁一定係搞錯咗日期時間啫。連個細嘅都識得提你，唔夠料唔好煩我啊嘛，夠料先再嚟搵我。我希望你可以幫我一個忙，我要查一個人，乜都唔知，我掌握到有關於佢嘅資料好有限，我只係有佢嘅樣。可以幫你係咁多。而家點樣先可以揾到佢？揾佢係真係唔易喎，佢有好多身份嘅，又小心啊，做親咩都俾現金。我有人可以入去 ATM 度睇料㗎 ，check 過晒，未見過呢有標鋪頭。咁所有想避開追蹤嘅人都一定會咁做㗎啦。你都成個月㗎啦，我幾乎抄勻所有酒店、賓館、招待所，都唔見呢條友。我諗佢一定有人招呼。呢個人嚟到呢度都仲有朋友，都合理㗎，冇朋友嚟做咩啊？或者佢想嚟揾人，咁都要陀地幫手㗎。有冇可能之前之後有人嚟咗幫佢手？我睇就冇啦。唉，你早啲揾我啊嘛，等我睇住班友仔，咪接呢單嘢嚟搞啊！你而家會有幾麻煩？差佬嗰邊唔係好擔心啊，不過嗰年有得罪嗰個人先得人驚。我會唔會幫到手？幫？點幫啊？今次真係可能走佬都唔得掂。如果你信我嘅，俾我試下幫手。你救過我2次啦，點會唔信你啊？你識唔識加呢個人？
識喎。咁你慢慢研究下先啦。哇，個仁兄都幾大鑊喎。全世界都通緝緊佢，佢而家竟然都嚟到呢度啦，佢應該冇你咁大鑊。關咩事？唔關你事就最好啦。我哋其實都係關心你啫。Thank you 啊，冇咩有其他關心我嘅，走啦。等我同我余大狀傾下偈先。嚟，俾我。你哋出去嗰陣時咧，順便熄咗呢一部 CCTV 啊。收到。各位，嗱你唔好亂嚟啊！大家斯文人嚟噶。你知唔知你今次真係賴咗嘢？你聽到㗎啦，真係唔關我事喎。國際刑警通緝嘅都係事小，啊，哥倫比亞呢一單啦，呢一件嘢搞咗嘅係毒販個仔。你而家唔肯同我哋坦白嘅唔緊要，遲下一定會有人飛過嚟揾你傾下偈。咁與我無關嘅，邊個嚟揾我都係咁講㗎啦。你唔係冇腦嘅，邊一啲人搞得，邊一啲人唔搞得，你點會唔知啊？一定有人扇你啦！有錢揾你自己唔肯去做嘅，你班僆都會去做啦。你根本就唔知道放呢一件嘢入嚟會有幾大鑊。我而家最後俾多一次機會你，我哋而家兩個嘅對話係唔會有任何嘅記錄。我聽完就當你冇講過噶啦，你坦白話俾我知，係咪阿江寧叫你幫手俾佢過嚟？保護證人計劃唔係為楊有為呢種人而設嘅，所以我都幫唔到佢。如果冇佢幫手，我真係冇信心完成任務。你依家算唔算係威脅緊我？我只係想好坦白咁同你講清楚，喺現階段我做到同埋做唔到嘅嘢啫。我都一樣，我只係想對你坦白。如果我只係為咗要你完成任務，我可以乜嘢條件都即刻應承你。不過到最後都可以完全係另一回事。如果你真係咁做，就會完全破壞咗我哋互相信任嘅合作基礎。所以我冇打算呃你，我對你有信心。除咗靠呢位楊有為先生幫忙，你一定有其他方法可以完成任務。今次真係夠料，我哋揾到 CCTV， 睇到呢一位國際通緝犯直情係上過佢出版社嘅。如果你咁樣仲話唔夠料嘅，以後我哋唔使做噶啦。係上過同一座大廈，去過同一層，一層有幾多個單位啊？點解一定要係呢間出版社？哇！你咁講，我哋點做啊？而家係我想講㗎，個官會問㗎嘛？你想我點答啊？成層樓就係佢個單位最可疑。佢哋9樓，仲有間5金嘅，仲有3間唔知係咩嘅貿易公司。點解一定要係佢哋嗰間文明出版社？你答到我，我即刻幫你做。咁好簡單啫，我同個官攞齊，要守全層嘅窩輪咯。哦，咁然後個官就問我，係咪可以咁無法無天？如果你肯定話我聽，你見到嗰個人上咗去係冇出過嚟嘅，你想封咗成棟樓慢慢守，我都幫你做。咁條友係走咗啦。CCTV 即係見到佢同我施耀玲一齊走㗎，我都係幫你唔到。仲有啊，你有證據肯定呢條友係 Interpol 嘅通緝犯啦咩？人有相似得唔得啊？咁啊唔足夠證據㗎嘛。
哋唔好出嚟。收到。張 Sir， 你唔會介意嘅？本來咧我就可以拒絕嘅，但係今日我唔介意。請入嚟。Astro 華麗台全球優先睇，越想知越要睇。如果若離有啲特殊嘅能力，而韋小姐唔想俾你知嘅係咩問題咧？我同你最大嘅分歧係，我知道人同工具嘅分別。點會係咁？唔好亂江山難搞到。我會俾任何人傷害唔到。我懷疑我哋嘅 team 裏邊有人會危害到我哋 team 嘅安全。會正面開戰。引蛇者們，星期日至5晚9點半 ，Astro 華麗台與 HD 全球優先睇。